比蒂和珍妮。大雄，你睇下佢係咪好慘啊？睇下珍妮佢個樣係咪好寂寞啊？係咩吓？我覺得同之前冇分別喎。一個公仔表情到底會有咩變化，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呢樣嘢你就梗係唔清楚啦。珍妮同阿積佢哋兩個心入面一定係好珍惜對方噶，但係阿積就突然間唔知去咗邊度啊！佢係個公仔嚟喎，又點會自己走咗去呀？會唔會係你自己唔知擺咗喺邊咋？話唔定係你媽媽將佢收埋咗喺咩地方呢？或者唔小心抌咗落垃圾桶啊！仲有係，竟然趕咗我出嚟，都唔係細路啦，仲掛住玩公仔，真係唔明啲女仔喺度諗啲咩噶？喂，大雄，係出木參啊！靜香佢頭先打電話俾我，話有嘢要同我商量，叫我過嚟搵佢啊。係啊，咩事呢？就算係出木參都唔知點幫到佢咧。不過出木參佢的確係幾聰明噶喎。哆啦 A 夢，靜香佢，做咩啊？釣魚燒喺空中游緊。好，耶！釣到啦，釣到啦！你喺度做乜嘢啊？公仔自動化音波，音波啊！將佢發出嘅音波向住整成動物形狀嘅物件就可以改變物件嘅分子排列，就會好似呢個鯛魚燒咁，暫時變成有生命。哎呀呀呀呀！喂，你唔好走啊！等陣啊，哆啦 A 夢。係喎，即係話可以令到啲公仔都好似真人咁樣行動啦。用呢件法寶就可以解決問題啦。你話個公仔自己離開屋企走咗去，真係講都冇人信咯。好可能係有人拎咗個公仔離開呢度喎。吓，咁係邊個啊？唔係人拎走噶。嗱，你睇下，我相信個真兇一定係一隻野貓。可能真係。既然係咁，就唔使驚佢食咗個公仔。我諗佢應該抌咗個公仔喺第二度喎。阿積喺邊啊？想尋找呢個玩偶，找到的話請通知，咁樣就得啦。好啊，我會四周圍去貼呢啲告示，你就四周圍問下人啦。唔該你啊，出木參。靜香佢唔喺屋企啊。係啊，不過佢同我講話好快翻嚟，不如入去等佢啊。靜香同出木參兩個出咗去做啲咩咧？好想知道啊！啊，係啦，你係咪好唔開心啊？好咧，雖然靜香而家仲未翻到屋企，不過可以用呢啲音波令你話我知邊個係真兇啊！點樣咧？佢真係識得喐噶！係啦，突然間喊得咁慘，搞到我都唔知點算啦！喂，你去邊度啊？唔好意思啊，請問你有冇見過呢個公仔跌咗喺附近啊？冇啊，我冇見過喎。都係唔得啊，完全揾唔到任何線索。我周圍都貼晒噶啦，啊，唔該你啊。我仲拎咗去派出所添啊，可以做嘅嘢全部做晒噶啦，跟住只可以等消息噶啫。係啊，咪咁冇心機啦，我哋一定揾到噶。多謝你幫咗我咁多，其實我而家都冇唔開心啦。今次麻煩啦，佢到底去咗邊啊？大雄，你做乜嘢啊？我用呢個法寶，佢嘅音波射咗珍妮之後，珍妮佢就即刻走咗出嚟啦。咁即係點啊？我諗佢多數係走咗去揾阿積啊。點解你要做啲咁嘅嘢？你咁做，如果連
個叫你唔問清楚件事呀？係啊嘛，冇你收啊！等我試下同你一齊揾啦。有啦！喂，你有冇見過一個公仔啊？個公仔係男仔嚟嘅。係呀，我知啦，原來真係咁樣。啊，唔該晒你啊！喂，你知道啲乜嘢啊？佢話我知見到野貓小黑擔住個公仔。呢隻小黑啊，係咁而家個公仔咧喺邊度啊？小黑佢有個習慣，見到中意嘅嘢就會擔走，然後就會收埋喺嗰度。佢竟然收埋咗咁多垃圾喺度。呢度見唔到有公仔喺度喎。冇錯啊。呢隻係公仔隻鞋嚟㗎，即係話阿積佢真係曾經嚟過呢度啊。不過到底佢之後又去咗邊度咧？啊，小黑啊！喂，你攞咗個公仔去邊度啊？佢話佢原本係好中意個公仔噶，不過唔知邊個趁佢唔喺度攞走咗啊！係咪真噶？唔理係咪真嘅，我哋都要重新揾過噶啦。哦，係一隻狗仔嘅公仔。哆啦 A 夢，借個法寶俾我啊！我想你幫手去揾呢隻鞋嘅氣味啊！原來係咁，你竟然諗到咁好嘅方法嘅。哦，等埋啊！大雄哆啦 A 夢，係啦，靜香，嗰兩個公仔咧？係啦，靜香啊，大雄已經揾到少少線索啦。呢隻鞋啊，係阿積隻鞋啊！你喺邊度揾到噶？我覺得個真兇一定係野貓小黑啊！呢隻鞋係我喺空地嘅草叢入邊度揾到嘅，不過唔見個公仔喺度啊！係啊，你哋兩個竟然幫我去揾公仔，頭先好對唔住啊！唔緊要，我哋而家已經叫咗呢隻狗仔去揾你個公仔噶啦。真係可以？啊！隻狗仔係咪揾到啲嘢咧？去追佢啦！吓，喺呢間屋裏面？睇嚟就應該係啦。我哋試下問下。嘿，我想請問你哋有冇執過一個公仔係男仔嚟噶？有啊，佢喺我呢度，我見佢俾人抌咗喺空地嘅草叢裏面，所以就執咗翻嚟。哇！太好啦，太好啦！不過我唔可以俾翻你噶。吓！我屋企嘅比弟同阿積一見鍾情啊！我覺得佢哋兩個而家已經係非常中意對方噶啦。你話比弟一見鍾情？係個公仔嚟啫喎！而家先至話拆散佢哋都好殘忍啫，呢種事我就真係做唔出啦。啱啱嗰個係咪靜香個公仔真嚟呀？係啊，不過點解佢識得嚟呢度嘅咧？呢樣你哋都仲使問嘅，一定係愛嘅力量啦。真係終於都見翻阿積啦，終於都重逢啦！好感動嘅場面啊！阿積個樣好開心啊！亂講，佢個樣好似好頭痛咁啊！冇咁嘅事啊！睇下比弟都覺得好傷心咁啊！我唔覺啦。好啦好啦，係咁冇辦法啦，我哋而家就俾三個公仔自己傾下啦。點樣啊？點樣啊？真係咁啊！比弟同阿積兩個真係好親啊！個男公仔好似喺度傻笑啊！阿積，你要揀比弟，你揀真理啊！哎呀！
呢啲就叫做三角關係啦。好可怕啊！